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營圖策劃，我係主持人 Samuel，我係 Ivan。今日同大家繼續分享中山市區嘅4代住宅產品。呢一個產品咧，一定會顛覆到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嘅。咁我哋而家身處喺我哋嘅中山市區石岐呢一個叫做岐江新城嘅總部區域嚟嘅。咁佢距離我哋嘅一個石岐嘅岐江河咧，就大概直線咧2公里左右嘅一個距離嘅。咁我哋身後咧就係呢一個4代住宅啦，龍湖香山頌呢一個屋苑嘅下沉式會所當中啦。係啦，我哋邊行邊講，睇下兜佢係啦。好啊，咁成個屋苑咧就總共有12座樓，而且咧每一戶咧都係有獨立嘅花園啦，又係精裝修樓啦。咁同時咧，佢嘅實用率咧係比市面上嘅傳統戶型嘅產品啦係超過40%嘅，非常之離譜。咁你冇睇佢有12座樓啊？咁佢成個社區咧一共3個面積㗎咋？117平方，4房2廳2衛，冇錯啦。跟住139平方4廳4房2廳3廁。跟住仲有一個169平方嘅，就真係好靚，而且佢嘅戶數咧都係好少戶嘅，468伙，跟住然後咧佢嘅車位比咧可以去到600幾個車位，即係去到1比1點幾嘅啦，冇錯，完全足夠。哇！咁我哋可以睇翻佢依家 clubhouse 呢個位置，哇！完全都唔同 feel 喎，做出嚟。我哋睇下佢呢啲似唔似真係好似高端嘅一啲屋苑啊？新加坡嘅一啲下沉式嘅會所啊，全部都比較新穎少少嘅設計，以及咧我哋嘅攝影師往右後邊，我哋慢慢睇翻嗱，成個屋苑嘅一個外立面啦，採用咗我哋嘅一啲玻璃幕牆啦，以及我哋一個高端嘅石材去作為一個點綴，咁就會顯到成個屋苑咧喺呢一座岐江新城嘅一個比較我哋嘅接地氣嘅一個城市界面當中啦，有一個別具一格嘅風格。即係比較突出啊！係啊，脫穎而出，係啦，出唔係七，好 OK 好。咁我哋就繼續睇翻因為佢呢度過唔過得到啊？嗰度佢都可以勉強過到。我哋行一行大家俾少少耐心去睇呢一條片，一定有驚喜。耐心睇完啊！係啦，嗱咁佢係呢邊嘅一個大堂 lobby 啦，我哋可以見到佢嘅一啲用料石材上邊我哋可以做到嘅一啲細節話呢一啲全部都做得特別好嘅，係好精緻嘅。係啦，即係佢唔似點講咧？你華發咧，佢可能做得即係你遠睇就好豪華，你近睇咧就好似慘不忍睹嘅感覺。呢邊係佢嘅一個恆溫泳池咁呢個泳池咧，亦都係真係比較寬面都好靚仔嘅，影埋張相，打個卡先啊！係啊，影張相先，係真係好靚。室內恆溫泳池啊！發個朋友圈先。係啦 ，Samuel 好似度緊假咁啊！係啊，咁現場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多人你睇下我影呢張相幾靚。哇！如果你 social 俾你啲朋友睇，你話即係我哋朝早飲早茶嘅時候，我中山買層樓，你睇下個泳池就咁靚嘅，恨死吉利啊！係啦，哇！喺邊度買啊？咁啊，帶埋我啊！唔係講笑啊！呢個盤最新4代住宅，珠海未有邊一個盤頂得上呢一個屋苑嘅，真係比唔上。就唔同嘅，前邊就下沉式嘅一個售樓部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第一次嚟參觀，係第一次因為我哋係要開拓啦我哋嘅珠海唔係我哋中山市場，因為中山市場都浸咗有2-3日時間喺中山市區呢邊咁我哋亦都係徹底去了解佢嘅區域啦。呢邊係我哋嘅一個健身房嘅一個空間地方，呢邊仲有嘅呢邊都仲會有一啲係力量嘅訓練區，以及我哋嘅一個瑜伽室，應該係到時候後期呢一個地方呢度係瑜伽室喎。非常之舒適咁我哋嘅一個空間就基本上啦，我哋喺度睇完，應該仲有嘅。唔係售樓部嗰度咧，就仲會做到一個係日後嘅一個私宴廳啦，同埋呢一個日卡夜酒嘅吧台嘅一個位置。好，我哋繼續咧就行翻嚟呢邊咧，延伸出嚟就係我哋嘅
應該到時候後期呢邊係呢個係車做吧台，庫嚟㗎呢部，係咪啊？睇下開唔開到？唔知啊，開唔開到啊？應該唔得，我係車庫嚟嘅，係車庫啊？係撳一撳睇下呢度。哦，嗰度撳撳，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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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啲咪叫靚咯，呢啲咪叫好房子咯。最新嘅4代住宅嘅產品啊，成個即係叫做係去咗新加坡出咗國外咁樣嘅，哇！完全唔同，你睇下呢啲車位做埋啲燈光啊、星空吊頂啊，哇！ VIP，但係我拉份我中盤啊，我中盤啊，唔係個客中盤，係我自己都中盤啊，即刻落訂啊！5萬蚊，而家落訂5萬蚊。即係屏幕前嘅觀眾朋友，目前咧就總共就400幾套貨，468套貨，賣咗已經有300套啦，唔係講笑啊，係講真㗎嚇，冇錯即係仲有100零套貨咁上下嘅啫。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同大家去睇佢嘅示範單位。依家就同 Samuel 嚟到咗我哋15座呢一棟單位咧，呢度係2樓啊 Samuel，係兩梯兩戶嘅，咁就一個即139平方。做咗呢個4房2廳3廁嘅呢一個格局。其實呢一個戶型今次俾我哋有驚喜嘅，因為點解咧？4代宅咧唔同啊！我哋攝影師跟住入嚟啊，呢一個位置咧就一個入戶花園嚟嘅，贈送面積你獨立使用嘅。咁就呢邊係 lift 位，一出翻嚟呢一度咧，咁佢後期交付嘅時候咧，亦都會按照咁樣嘅一個封窗嘅標準。冇錯啦，咁我哋可以睇翻咧，佢咁樣。佢呢一個入戶花園非常之大，咁其實呢一種4代宅咧，對比翻珠海啲咩珠海灣、香山湖1號啊，完全係唔同嘅。爭好遠啊！因為點解咧？珠海灣嗰啲咧，佢入戶花園都係室內嘅，佢呢啲係做喺室外嘅，佢保證咗一個採光以及通風。嗱，完全唔同嘅。你真係你講句難聽啲，喺呢度打邊爐都得。係啦，跟住或者獨立做個茶室咁樣嘅一個。類似咁，其實咧入翻嚟咧，我哋就會係迎面見到嘅客廳嘅位置咧，係好驚訝人嘅，因為好震撼嘅。咁佢係 book 咗一間房嘅，我哋門口呢啲玄關位咧就唔多講啦，我哋一筆帶過啦。其實就簡單嘅一個玄關位係啦。我哋主要咧睇翻我哋嘅一個客廳，因為佢呢個2樓啊，2樓佢係特色戶型嚟嘅。係啊，特色戶型係完全唔同嘅。我哋佢呢一個2樓咧，佢係南北通雙騎樓嘅，其他樓層係冇嘅。我哋先睇，因為現場都有客戶，因為售樓部逼爆咗。我哋啱先咧，我哋話想了解下情況啊。其實咧都係我哋要一路聽住人哋講，咁然之後咧一路自己嚟了解。咁可能呢一條片咧講得未必真係詳細嘅，但係現場咧係好墟冚，就冇咩貨啦。咁呢一個戶型咧就得翻10套到。呢條片一出去嘅時候咧，我都唔知睇到。即係屏幕前嘅觀眾唔知仲有冇貨？係啊，我哋睇下重點先。哇！你睇下佢呢個露台139平方，呢一個露台佢好誇張長啊！包括你可以感受下佢嗰個深度。咁如果有睇開珠海灣嘅觀眾朋友咧，你真係你睇咗再睇呢度，你真係唔會中意珠海灣嗰個戶型。日後傳統嘅戶型咧。喺4代面前冇任何嘅一個叫做抗打能力啊！以後呢一啲戶型咧一定會係趨勢嚟嘅，咁所以話你好似以往嗰啲樓盤咧，哎呀真係，除非係 location 好重要啦。冇錯啦，咁呢個位置咧都係中山嘅一個核心地段啦，並且又近地鐵口啊，所以點解今日禮拜4限日咋，爆晒售樓部4點半鐘嘅時候，售樓部竟然可以冇人接待啊！已經係咁多客嘅情況下咧，即係龍湖天藍呢一個唔係天藍嗬，御神啊，唔係呢個盤啊，係啊，呢個香山頌，香山頌，搞錯，啱先我哋講到嘅呢一個名咧，都係4代宅嚟嘅，都喺周邊附近，我哋到時候咧可以對比埋嘅，因為我哋現場睇到咧就佢4代宅有個通病係乜嘢咧？樓間距咧係好近嘅。同埋佢嘅隱私度嚟講咧，會可能爭好遠。冇錯啦。咁呢一個位置咧，就會有啲似翻珠海灣嗰個咩3停機坪，無人機嘅停機坪。冇錯啦。咁我哋可以過嚟鏡頭可以過嚟睇下，佢呢一種咧，佢特登咧
將呢一個位飄咗出嚟少少，嗯，即係佢因為樓上個單位人哋啊嘛，咁佢飄出嚟少少咧，咁佢個隱私性方面會大大提高咗啊。咁如果係啊，同埋佢左手邊呢度咧，其做咗實隔山，都係啦，做咗隔山嘅，因為驚上邊同你打招呼啊。係啦，即係講真啦，即係佢呢一度咧唔使話驚人哋好隨意咁可以睇到啦，即係佢好刻意咁樣先揞到啦，睇呢個位置嘅，所以佢喺隱私性方面咧，即係覺得咧佢比珠海灣甚至係香山湖1號呢一啲豪宅單位，將呢一個隱私性方面係做得非常之細心細節上邊會處理得好一啲，就相比其他四代宅，但係所以依然都係有啲咁嘅，即係叫做隱私度問題喺度發生緊。咁我哋先睇埋呢一間房先啦，係啊，嗰邊有我哋睇埋係啦，我哋睇埋呢一間次臥啦。咁你可以睇翻成個次臥嘅一個空間，佢呢一個套間係非常之寬啊！嗱，咁呢一度放咗 king size 床啦，咁你完全係有位做我哋嘅衣櫃衣架，佢連通出埋我哋呢個露台，夠晒長、夠晒大、寬闊。係啊，好大啊！所以我哋介紹到咁靚嘅一個產品之餘咧，即係我哋都好 enjoy 嘅，即係四代宅好有魅力嘅，四代宅真係日後嘅大勢所趨唔使問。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套房嘅空間啦，係洗手間位做鑽石型嘅淋浴缸位。係啦，咁就整體係咁樣，我哋就延伸出嚟啦。啱啊，個客走咗啦，咁我哋咧就睇翻2樓嘅特色戶型啦，就啱先有講到喺呢一個位置咧，佢只有2樓先至會有呢一個平台俾到大家嚇。係啊，大家唔使諗噶啦，呢度已經賣晒啦。我想知各位觀眾朋友想問咩問題？係啦，呢度已經冇啊，呢種戶型冇噶啦。咁我哋嘅鏡頭往上面走一下，係啦，看一下。佢係得2樓先有嘅咋。佢係得2樓，咁上邊嘅呢啲單位咧就冇嘅，冇飄出嚟呢一個平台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嘅鏡頭再回翻嚟對面嘅呢一邊，可以見到咧就成個樓間距係非常之近嘅，就大概係呢個10米左右，十零20米嘅左右嘅一個樓間距。係啦，直接可以同隔離鄰舍 say hello 噶啦。所以呢個係要接受佢，因為目前存在嘅四代宅咧，就會有2樣嘢，一個就係要等樓花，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樓間距同埋呢一個隱私度係要接受嘅一樣嘢，咁就可以享受到一個更加大嘅空間面。並且呢一個屋苑嘅優點咧，佢係做4間房嘅，咁佢4間房都係朝南向嘅。係4間房都係朝南向，即係四開間朝南。珠海或者係中山嚟講，好少揾到呢一種四代宅就好少揾到啲咁樣嘅做法。舊嘅產品都冇啊，4間房都朝南，真係好少見。嗱，呢一間仍然係房間嚟嘅，咁佢就剝咗啦。咁其實佢就算唔剝嘅話，佢呢一個房間嘅空間，包括我哋廳嘅空間，其實都好闊嘅。延伸出去嘅呢一邊，我哋繼續往入邊嚟睇啊。2間房我哋呢邊就唔睇啦，就睇翻係我哋洗手間嘅位，亦都係分段式嘅一個空間啦。中規中矩嘅呢一個戶型，我哋最後就入翻嚟呢一個主人房啦。係啦，呢個為兒童房嚟嘅。咁我哋就睇，哇，正喎 Samuel，主人房有浴缸啊！佢今次139平方。嗱，咁多個四代宅，終於睇到咗個擺浴缸㗎啦，139方，呢個可以做太妃缸嘅。冇錯啦，講緊喎，我哋睇嗰個遠洋天柱177，佢都擺唔到浴缸啊！你話死未？呢個係啦，唉，所以你哋四代宅呢個產品一出世，真係搞死好多人啊！搞死好多盤啊！當然啦，每一個樓盤有佢每個樓盤嘅一個優勢同埋佢唔同嘅一個 location 啦。所以睇翻大家想買咩一個產品同埋咩 location 㗎啦。嗱，有好亦有唔好嘅。咁我哋可以睇翻成個主人房嘅，佢係一個南北通嘅，兩邊即係可以話3邊採光啦。並且係配埋我哋依家市面上咧比較興嘅呢一個270度嘅一個曲尺窗，而且仲係漸變式。係啦，佢貼咗呢個膜咧係漸變嘅喎，我覺得係非常之有 feel 嘅。有啲朦朧嘅感覺咁係嘛？係若隱若現啊，猶如繁花初現嘅感覺啊！係。咁我哋瞓喺呢一度咧，咁佢呢度可以保證到少少嘅一個隱私啦。但係後期交付嘅標準咧，我諗咧就唔係咁樣噶啦，就冇呢層膜嘅，因為佢係冇呢層膜嘅，需要自己去貼翻嚟啦。係啊。
係啦，咁啊整體咧就睇咗呢一個戶型啦，139方，咁就開價啦，呢一邊嘅總價 total 落嚟要去到260萬到290萬之間咁樣嘅一個價錢。就呢睇緊嘅呢一個戶型咧，今日最新嘅消息咧就係剩低最後嘅10套左右㗎啦。貨量唔多啦，所以我哋呢條片出街咧都唔知仲有冇得賣，所以感興趣嘅觀眾朋友，即係有時間，即係第一時間約阿 Samuel 或者 Ivan 上嚟實地睇睇啦。咁啊就另外咧仲會有其他嘅一個戶型啦，我哋繼續睇埋佢。好啦，咁我哋就繼續睇翻咧117平方嘅呢一個戶型咧，咁佢係做咗1樓嘅異地示範單位俾大家啦。佢門口正常咧，到時候都會有一個少少嘅入戶花園俾到大家去使用嘅。咁我哋就入嚟呢一個戶型嘅空間去睇 floor plan 圖先啦。呢一個哎呀睇唔到，係啊，佢變得太快啦。咁我哋就直接入嚟子母門，係啦，同樣係子母門嘅。咁呢邊就係創意嘅示範單位，實際上嘅交付標準。咁呢一度將會有個牆咧，係一間房嚟嘅。咁而家就剝開咗佢。咁呢一個戶型咧就會同呢一個國際花城嘅126平方嘅四代住宅似啦。咁佢呢邊咧唯一一個就係空中花園係大咗啲嘅，同埋佢係每一伙單位都會有個空中花園。係我哋鏡頭行出嚟。一路延伸到客廳啦，咁啊嚟到呢個地方啦，就係一個大花園啦，係咁咪攝影師又調轉啦，咁我哋就睇到成個空間啊嘛。係啊，因為佢異地示範單位咧，你咁樣咧可能對比翻實體樓啦，就睇得可能會增咗少少，但係我哋可以睇到佢嘅實用空間。佢嘅使用率係啊，佢係1比1做出嚟嘅。不過佢呢個117咧個陽台就稍微短咗少少，對比翻我哋大面積嘅話。係啦，但係呢個117，我講真，一家3口住得好舒服嘅。冇錯。咁我哋再詳細介紹下咯。咁入門啦，咁其實佢呢邊咧亦都係有翻鞋櫃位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啊，入邊冇位 set 鞋櫃啦。包括埋呢一個飯廳，呢個空間亦都好闊落，好闊落啊！你仲做埋餐邊櫃添喎。起碼都成60 cm 都有㗎啦。係啊，佢係一個南北通嘅一個 design 嚟嘅，一個戶型。OK。咁我哋嘅呢一邊咧就冇做到套房啦。如果做咗套房咧，就真係上天㗎啦！呢一個戶型。上天。係啊，咁佢呢個空間嚟講咧，做翻一個客房啦，或者小朋友嘅房間啦，都好舒適嘅。係啦，哇！真係零舍唔同啊！睇完呢啲新嘅產品之外啊，咁佢廚房亦都夠大啦。當然啦，我哋交標呢個島台係冇嘅 L 型一個設計啦，咁啊洗菜切啦，係嘛？咁呢啲都係有㗎啦，包括有埋我哋一個雪櫃位置都係預留埋嘅。即係佢呢啲4代產品咧，即係佢每一個位咧，即係利用好㗎啦。同大家講翻啦，佢交付嘅標準咧，佢嘅呢一個顏色啦、門框啦，全部都係引用咗呢一種色調嘅，全部係呢隻色。係交付標準嚟嘅，係啦。咁我哋嘅呢一間房咧，就因為4代宅佢呢一個冇飄窗嘅，咁佢就係咁樣做咗個榻榻米咁樣一個展示嘅空間，靠埋呢一個窗邊位。並且咧，佢唔會話靠窗邊咧，佢上面冇梁澤嘅，係咪啊？係啦，係啦。舊嘅產品係完全係舊嘅產品，佢上邊點都會有個梁咁樣喺度。係啦。有個窗框位嘅。衞生間就大差唔差啦，就都係嗰句闊光。企缸冇壁冚下，冇錯啦，就係嗰點啦。如果但係佢夠闊身啊，你知道嘛？係啦。最後咧就係主人房嘅呢一個空間啦，270度啦，就同國際花城係一模一樣嘅，因為咧出邊就唔係湖景啊。咁我哋就可以睇到成個空間係方正，咁以及咧佢嘅空間大啊。嚟到呢一邊咧就會有做一個梳妝台，117平方咧，你對比嗰啲樹廳嘅嗰種戶型啊。咁就兩者之間咧，佢呢一種戶型更加殺食啦。佢嘅空間咧就好方正，佢唔係長身型，佢係闊咗。咁嚟到呢一邊咧，就洗手間嘅位置係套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就見到嘅所有嘅一啲嘢咧，都基本上係交付嘅標準嚟㗎啦。即係除咗拎得走嘅，唔係。咁呢個單位就整體睇完呢個格局啦。咁當然啦，仲有一個係更加大翻少少嘅，去到169平方。咁但係嗰個遺憾嘅就係示範單位咧，今日就睇唔到。咁有機會啦，我哋可以屏幕前嘅朋友嚟到現場去參觀翻，同時佢都會有翻個交樓標準嘅。係啦。咁呢個單位賣幾錢？開價幾錢？你知唔知啊？唔知喎。
17,000蚊左右嘅個均價，即係樓層基本上都可以揀得到啦。17,000即係總價幾多啊？我計下先乘，117乘以17,000，一近200萬。198萬左右，但係你可以計佢大概2字頭咧，就200萬左右嘅一個總價。呢一個117平方嘅4代住宅，對比翻目前嘅珠海市區、中山嘅坦洲、珠海嘅湖心路、斗門、乾務，我可以咁講拍硬心口喺度講，Samuel 喺度講，呢一個戶型未有其他傳統嘅戶型打得過嘅。係啊，真係唔同啊！即係佢做到啲房又大，廳又大，廚房又大，樣樣都大，就係可能都係浴缸企缸嗰度爭少少啦，其他都還非常之 profit 嘅。其實講真嘅，呢啲4代產品，即係我哋即係今日同 Samuel 係真係首次嚟呢個屋苑。即係我哋同我哋介紹咩遠洋天鑄係完全唔同。條片我都唔想出啦，係啊，所以我哋嗱嗱聲先出呢條片先，因為呢一個盤咧去化率非常之快嘅，已經話啱聽到啦，佢已經賣咗7成㗎啦，已經。係呢個唔係吹㗎，呢個真係唔係吹水嘅，即係其實我哋見到呢個產品係真係靚嘅，雖然我哋嘅能力可能拍片嘅能力有限，講唔到啲靚詞，講唔到啲咩嘢，好似 A House 啊，我哋好想向佢哋學習嘅，佢哋就講嘢高端啲，但係我哋咧就真真正正係親身感受咗呢一個空間之後，我發覺呢個戶型咧真係值得㗎。係啊，值得你睇下，買唔買唔緊要啦。OK 啦，咁我哋就話不多説啦。今期嘅視頻就介紹到呢度啦。我係 Samuel，我係 Ivan。感興趣嘅朋友，左上方嘅 WeChat，右上方嘅 WhatsApp，我哋下期再見，拜拜。